紹就係馬頭圍站啦。咁今日就係咁，呢個馬頭圍站就咁樣嘅，成個站係。咁呢條分叉路咧係我喺 Worldcraft 冇整，不過其實實際上係有整嘅。如果真實嚟講，現實係有整嘅 ，Worldcraft 就冇整啫。OK。咁我哋講食指線先啦。咁食指線咧，就由呢一度嚟啦。如果入1號月台就轉入呢度，入2號月台就直去啦。咁出去就如果1號月台就喺呢邊走，2號月台就1號月台就呢邊走，2號月台就呢一邊走。咁然後講係啦，講完咁多就轉啦。咁然後呢一個就係南湖線月台啦。咁架車就會入站，就會由呢一度就會邊度？架車準備入站嘅時候，因為佢係普通傳統方式啦，靠左行嘅，所以就咁樣咯。我架車就會由呢個唔夠位啊！拎走呢個先啦，就要入嚟，就會嚟到呢一度啦，然後嚟到呢一度，要掉頭開走，嘅。有掉頭開走去宋皇臺啦。咁呢個咧就聽日講啦，係啦。咁呢條分叉路咧嚟做咩嘅咧？又係一樣不載客車用嘅。咁啲不載客車咧就會由呢一度開到嚟，啦。咁然後唔轉路，唔係呢一度開到嚟唔轉路軌。然後轉入嚟，然後開到嚟呢度停啦。然後就掉頭就直行啦。直行走 ，OK。好，今日城市線就講到呢度，南湖線就會可以繼續講宋皇臺站，不過我就會聽日再外拍啦。因為我而家好攰啦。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。